龍尺。嗱，今次有袁師傅同我哋示範呢個尋龍尺嘅用法，咁就睇下師傅點搞。係，當一支新嘅尋龍尺翻嚟咧，我就會同佢做淨化嘅。咁我屋企就有閃靈鑽嘅水，會同佢抹，放喺個壇嗰度幾日。咁跟住咧，即係如果有宗教嗰啲就會裝香啊，各樣嘢啦。會裝香㗎？係，咁但係咧，即係唔係向佢裝香，即係個壇嗰度喺神嗰度裝香，跟住就話淨化佢，即係類似開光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冇特別宗教嘅話咧，就會用閃靈鑽水，我同佢叫咩水話？閃靈鑽嘅水啊！咩叫閃靈鑽？閃靈鑽係一種水晶石。晶石叫閃靈鑽，咁佢浸嘅水咧一定要用礦泉水喎，喺生水，咁就可以淨化空間嘅。係啦，即係有啲屋咧，譬如個氣場唔係咁好，都可以用閃靈鑽淨化嘅。咁簡單啲講，呢個就係淨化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尋龍尺翻嚟嘅時候咧，因為其實本身呢個尋龍尺係可以開牆嘅，但係因為呢度空間有限，所以我就開咗個短板啦。咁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首先我要開佢，同佢講尋龍尺，請你翻去中間。嗱，而家佢喺中間位置，咁就係未啟用嘅時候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同佢講話尋龍尺，我而家係咪可以使用你啊？如果可以使用你咧，就請你順時針轉啦。我而家影住中間。哇！咁多嘅？係啊，嗱，證明呢度咧佢係接收高靈嘅能量嘅。咁頭先我都問過，我可以用佢啦。咁佢係請示邊個神明，或者係究竟問緊邊個嘅咧？我哋高靈咧可以涵蓋係菩薩啊、神啊，同埋天使。即係因為我哋唔係特別有宗教嘅，即係所以就即係西方都得嘅。係高靈。高靈咯，係啊，比較高維度嘅。咁一支同兩支有咩分別咧？一支同兩支其實有啲係搭交叉咁樣。嗱，你可以你用佢嘅時候啦，嗱，你而家可以，因為頭先未開完啊，尋龍尺。嗱，而家係上高影落去。係啦，通常咧呢個我就用嚟問係或者唔係嘅問題啦。譬如如果你係咧，就請你打開。咁快嘅？係啦，咁佢就係打開啦，即係佢應承咗你打開為之係啦。咁唔係嘅時候咧，就交叉。咁快嘅？頭先我係啦，我都想試過。係啦，咁呢個咧，其實古代嘅人咧係用嚟揾水源嘅起先，佢係可以感應到高能量。咁我哋睇到有啲節目，有啲用呢個嚟去問好多啲神明啊，或者啲靈體啊，就係問高靈咯。會唔會有啲邊位喺呢度啊？嗰啲咁樣。高靈佢話俾你知咯。咁我可唔可以一隻手試下？可以。會唔會係我哋有某啲人又唔得咧？我應該點問啊？嗱，而家我揸住。尋龍尺。嗱，大家我揸唔揸得啱啊？翻去中間先。嗱，我手揸唔揸啱先？可以。嗱，大家睇住啊！嗱，我唔喐㗎手。點啊？尋龍尺，請你翻去中間。尋龍尺，請你翻去中間位。佢係咁去翻右邊。你試下。問佢咩話？應該要。你請佢翻中間先。尋龍尺，請你翻去中間位。係咪喐緊啊？冇喐喎。我唔得喎。會唔會係宗教嘅問題，定係你會唔會你個心唔係咁相信呢樣嘢咧？我一半一半咯。嗱，我一半一半咯。我可以試俾你睇啦。尋龍尺，請你翻去。嗱，我哋睇佢手指有冇喐先。冇。你轉去側邊啦。如果我而家可以使用你咧，就請你順時針方向轉。
咁多嘅？係啊，因為佢有能量。有冇咁勁啊？多謝你，請你翻去中間。好。好。咁我陳龍赤，我而家可唔可以俾阿力使用你咧？如果可以嘅話，請你順時針方向轉。哦，可以喎。好，哇，多謝你陳龍赤。咁多嘅。你試一試。好，揸實先，揸定咗。你叫佢翻去中間咧。尋龍車，尋龍車。如果我可以使用你嘅，請你翻去中間。請你翻去中間。如果我可以使用你，你同意的話。尋龍車，尋龍車。如果我唔可以使用你，請你翻去中間。冇反應喎。尋龍赤，尋龍赤，請你翻去中間位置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請你翻去中間位置。尋龍赤，尋龍赤，如果眼力可以使用你嘅話，請你順時針方向轉。如果我減粗咧，減粗得㗎喎。你再問啦，你俾啲禮貌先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請你翻去中間。如果我可以使用你的話，唔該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請你翻去中間位。如果我可以使用你的話，幫手，唔該。唔得喎。尋龍赤，尋龍赤，請你翻去中間先，唔該。我請問我可唔可以俾壓力使用你啊？如果可以嘅話，麻煩你順時針方向轉。真係得啦，明唔得啊？可以喎，好，唔該你，尋龍赤，我呢一刻交翻俾佢啦。我要揸住啦嚇！尋龍車，尋龍車，如果我可以使用你嘅，麻煩你翻去中間位置啊！尋龍車，尋龍車，請你翻去中間位置。麻煩你翻去中間位置啊！證明我唔得喎。嗱，我哋而家試下個尋龍赤先。頭先喺架車度試唔到啊，太短啦。嗱，我而家盡量保持平衡90度。尋龍赤，尋龍赤，如果我可以使用你的話，請你翻去中間位置。好慢，但係好似有啲能量，有啲微地震咁樣喎。係，哇，好犀利喎，師傅！翻去中間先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請你翻去中間位置。我真係盡量定住隻手指嘅喎。頭先太短啦，我哋喺架車度試唔到啊，試咗好耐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我而家身處呢度咧係元朗南啊。咁呢個地方咧都幾郊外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附近咧會唔會有啲靈界嘅朋友喺度？如果有嘅，請你去順時針轉啦。哇，棘住喎，多到咁呢啲地方有都正常嘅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請你翻去中間位置啊！嗱，我盡量定住隻手啊，我真係唔喐啊！尋龍車，尋龍車，請你翻去中間位置啊！你俾啲時間等佢自己。嗱，頭先我就喺車度咧，我哋試咗好耐嘅，因為可能太短啦，咁唔得啊！而家就
OK 啦，我都試到喎。咁問咩好啊？問啲好直接嘅問題啊，問你自己咯，問你自己係咪男人咯，睇下。咁無聊？睇下係咪先啦？你而家試咗。啊，尋龍車，你覺得我係咪男人啊？如果係嘅，請你向右順時針轉啦。我真係定住個喎，我死都唔喐喎隻手。尋龍車，唔該晒你，請你返去中間位置。我真係氣都唔敢唞啊！而家得喎。係啊，可能頭先嗰度太焗。頭先我哋喺停車場咧試咗好耐啦。加上你又好緊張。係啊。咁再問佢咩啊？再問。而家佢自己喐喎。呢個係開個咩開光話師傅？用閃靈轉水開光過嘅。請你叫佢返原位先。尋龍車，請你返原位。我唔敢喐啊！我驚影響到佢。嗱，佢返去啦。主力都係問啲係嘅。即係 yes or no。尋龍車，如果我用兩支，你同唔同意咧？如果同意嘅，請你順時針。嗱，同意。好，唔該你返去原位。OK 喎。好啦。證明咗我都得㗎。係喎。好，唞唞先。唔該晒佢。唔該晒你，尋龍車。